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喺今年2025年嘅11月咧，我將會再次去到摩洛哥嘅撒哈拉沙漠，同大家舉行一個攝影嘅工作坊嘅。今次咧已經係 Muse 第3次喺摩洛哥撒哈拉沙漠咧舉行工作坊㗎啦。咁所以咧我都自己係非常之期待。同冰島一樣，摩洛哥咧係我一個人生裏邊其中一個係非常之喜歡嘅一個地方，可以進行人像攝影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一個體驗同經歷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想將呢一個旅程咧，同大家再次一齊去經歷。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喺今年嘅11月10號至14號咧，同大家一齊再體驗呢一個旅程。其實已經有好多個同學咧同我查詢緊呢一個工作坊㗎啦。咁但係當然我理解咧，有好多細節嘅嘢咧，我係好難可以即係就咁三言兩語就可以講得清楚嘅。雖然咧我已經有一個網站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上網睇一睇嘅。我個網站咧已經有一啲詳情喺裏邊㗎啦。咁但係我知道大家咧都仲係有一啲問題咁樣嘅，或者係關於個工作坊嘅過程啦，又或者係你哋自己訂機票啊、酒店啊，甚至係你哋自己點樣去計劃呢個行程啦，我都知道。如果你未去過嘅話咧，當然可能會有好多問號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拍呢一段影片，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需要注意嘅地方啦，同埋解釋一下我呢個工作坊嘅內容同埋個過程係會點樣嘅。首先咧，摩洛哥咧就係非洲嘅北部，所以佢係一個北非嘅一個國家，咁亦都係一個伊斯蘭宗教嘅一個國家嚟嘅。咁摩洛哥咧本身都有好多個大城市嘅，咁一般嚟講，我哋香港飛過去啦，其實係冇直接嘅航班嘅，通常就一定要喺歐洲嘅其他國家就轉飛機過去嘅。如果快嘅話咧，就轉一程機就可以去到啦。如果慢嘅話咧，可能需要轉2程機。咁呢一個咧就陣間再同大家 check 下啲機票先。咁就通常我哋喺香港過去咧，好多地方都可以去到嘅。例如香港飛過去巴黎啦，香港飛過去蘇黎世啦，又或者可以去到多哈再轉機。咁我哋今次集合嘅地點咧，亦都係同以往一樣，就係馬拉喀什啦 Marrakesh。馬拉喀什本身係一個好細嘅城市嚟嘅啫，佢嘅機場都唔係好大嘅。咁啊，佢而家擴充咗大咗少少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到個機場出去市中心咧，其實個路程係好短好快，至少啊比起我哋香港嘅國際機場出翻嚟九龍要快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好短路程，你就可以去到機場，又或者你去到機場跟住翻去酒店咧，係好近嘅啫。OK， 咁所以咧係你哋自己住酒店方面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太擔心，又或者自己走咧都唔需要太擔心。嗰度其實並唔係一啲好落後嘅地方嚟嘅。個機場外邊嗰個建築咧，望落去其實都幾靚嘅，值得大家花少少時間逗留喺嗰度，即係中意影風景建築咧，都值得喺嗰度影下相。咁另外一個城市咧就非常出名啊，出名就係因為一首歌叫做 Casablanca。咁所以咧好多朋友都可能唔知道呢一個地方喺邊一度，但係都應該聽過呢個名啦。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就都值得去睇一睇嘅，因為嗰個哈桑二世清真寺咧就係位於喺 Casablanca 裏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城市就好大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去到 Casablanca 都真係大部分人咧都係為咗去睇呢一個哈桑二世清真寺嘅啫。咁所以咧值得一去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建議如果想去嘅話咧，就喺呢個工作坊之前或者之後，大家自己可以安排2-3日時間過一過去。咁到底喺 Casablanca 過去馬拉喀什要幾遠呢？其實印象中係2-3個鐘頭嘅車程嘅啫。咁等我搜尋一次，等大家睇清楚啲啦。大概係需要2小時43分鐘。咁大部分自由行嘅朋友咧，都會選擇自己坐火車嘅，因為去火車站其實都係好方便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唔喺 Casablanca 嗰度集合，我哋就選擇係喺馬拉喀什 Marrakesh 度集合。原因咧就係佢啱啱就喺 Atlas Mountain 嘅下邊。我哋其實由城市要去到撒哈拉沙漠咧，其實係跨越一個山脈。一個山脈係好長嘅，就係 Atlas Mountain。Atlas Mountain 咧係冬季係會落雪嘅，所以其實我哋要跨越一個雪山
跟住先可以去到沙漠嘅。咁呢個都係好有趣嘅地方。其實咧，好多朋友咧以為去摩洛哥啊、去撒哈拉沙漠咧係好熱、好熱、好熱，但係其實佢嘅冬天咧係好凍嘅，都可以好凍嘅。咁的確佢係有一個溫差嘅，太陽照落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溫暖嘅。咁但係一去到冇陽光照到嘅地方嘅時候咧，分分鐘就係得幾度、十零度。咁啊睇你幾多月份去啦。咁啊至於真係冬季我哋跨越雪山嘅時候咧，我都見過好多次係落緊雪嘅。咁我哋再講翻我哋集合嘅地點啦。我哋嘅集合地點就係馬拉喀什呢個城市。呢個城市咧其實係好出名嘅，亦都有好多嘢睇。啲人咧亦都安咗一個名俾呢一個城市叫做紅城。因為咧我哋喺飛機望落去咧，佢下低啲建築咧，嗰啲屋啊嗰啲，全部都好似係一啲紅色嘅建築物咁樣嘅，橙紅色咁樣。咁所以望落去咧都幾靚嘅，喺飛機望落去。咁呢個城市本身就唔大啦，所以其實自己要周圍去行下咧，亦都好容易嘅。咁亦都係周圍都有的士，其實你可以 call 的士啦，甚至係 call Uber 嘅。喺嗰度其實坐車係唔使擔心嘅，係唔會太貴嘅，亦都係安全嘅。咁我哋嘅工作坊咧，一共就係5日4夜嘅時間。呢5日4夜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就係參加咗一個旅行團。呢個旅行團當然就係一個摩洛哥當地嘅旅行社嚟嘅。咁呢個旅行社咧，我其實都已經認識咗10年嘅時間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差唔多每一次去，我都係跟呢一個旅遊公司嘅，都係呢個老闆帶我哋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對我嚟講咧，我自己去，我當然就唔係太擔心嘅，但係我要去辦一個工作坊，要帶大家去嘅時候咧，呢一樣嘢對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就係大家嘅安全啦，同埋到底我哋唔係旅遊，唔係純旅遊嘅模式，我哋去影相，亦都唔係影風景嘅模式，我哋係影人像嘅模式嘅時候咧，唔係即係話咁多導遊啊，或者係旅行社係願意配合我哋嘅，因為我哋中意嘅景咧，同佢哋心目中嘅景咧，可以話天淵之別嚟嘅。有時我睇中咗個景，嗰個人話吓，就係呢度啊，我話係就係呢度，喺呢度停車，咁就慢慢咧佢就會了解咗啦。原來我哋影人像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嘅嘢係同佢哋心目中嘅嘢係唔一樣。佢哋可能交俾其他嘅遊客啊，帶佢哋去嘅景啊，完全係同帶我哋嘅咧係兩回事嚟嘅。咁所以咧呢一樣嘢都值得參考嘅，就係呢一啲嘅工作坊咧，並唔係話你自己跟 local tour 啊，甚至你自己去咧都隨便揾得到。咁我哋繼續出發咯喎，咁呢一個工作坊咧就5日4夜，咁成個5日4夜裏邊咧，我哋就會交託咗俾當地旅行社、導遊、司機帶我哋去每一個地方，咁而決定去每一個地方咧，亦都係其實係我決定嘅，其實係我決定嘅，因為好多時就係我想去邊，我想影啲乜嘢，我要睇住當時嘅天氣啦、時間啦，同埋係啦，我哋想影啲乜。呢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咁我希望所有嘢都可以分享到俾大家。到底我哋現場要去選擇景色，執生睇住現場嘅位置判斷。例如我想去呢個地方影，但係呢一刻呢一度水漲喎、水退喎，或者係所有嘢影響到呢度唔靚喎，甚至係遊客好多喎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突然發生嘅嘢嚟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個並唔係純粹一個鴨仔團去寫明咗去邊，一定去邊咁樣咯，唔會嘅。基本上跟得 Muse 出去影相，基本上都體驗過就會明㗎啦。好多嘢大家要學習得到，並唔係純粹淨係光圈快門點樣打燈，唔會係淨係咁樣。更多嘅嘢啟發得到、學習得到、體驗得到嘅嘢，一定係有更多嘅。咁所以咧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大家就必須要將呢一樣嘢交俾我啦。咁至於導遊領隊、司機，咁佢哋安排咗你5日4夜會做啲乜嘢呢？當然就係我哋嘅食住交通啦。咁呢啲嘢咧就唔需要擔心，我哋會有一架大嘅旅遊車去接載晒所有嘅同學，就包括晒呢度咁多日噶啦。咁我哋會由馬拉喀什穿過呢一個Atlas Mountain， 跟住就一路向住撒哈拉沙漠嘅方向去。的確呢個路程係好長嘅。如果一直去唔停嘅話咧，
大概都要成10個鐘頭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冇可能唔停，我哋仲要影相，我哋仲要食飯，甚至有啲少少休息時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通常就會分2日嘅時間先會去到撒哈拉沙漠。咁喺呢個中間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會停留喺一啲唔同嘅地方影相啦，古城啦，一啲荒廢咗嘅村落啦，係啦，任何嘅地方咧，就好似我頭先咁講，我到時會判斷我到底睇到現場嘅環境而選擇我哋喺邊一度去影相。咁呢一個就係工作坊嘅核心啦。咁喺呢度裏邊有啲乜嘢可以肯定講到俾大家聽嘅咧？我哋一定會去到呢一個埃本哈多古城嘅，因為呢一個實在太經典啦。呢一個地方咧就拍咗好多套嘅電影同埋一啲電視劇嘅 Netflix 嗰啲電視劇嘅，例如Game of Thrones 啦，都有好多幕啊，係好誇張嘅，佢哋嗰個製作喺嗰度搭咗成個村出嚟，咁所以嗰個古城係好靚嘅，好值得大家去睇睇。咁嗰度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小販檔攤，可以去買一啲特色嘅頭巾啊、衫啊、畫啊之類嘅嘢啦，樣樣都有嘅。咁所以咧喺嗰度，我哋就會停留大概有幾個小時時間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我哋影相時間基本上話唔會話係真係得1個鐘頭咁樣。基本上我喺5日4夜裏邊能夠影相嘅時間，一定係盡量俾多嘅。咁路程的確係長嘅，咁我哋都盡力去會俾到大家更多嘅時間去影相嘅。咁啊夜晚咧，我哋會住一間 Saluka 嘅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。差唔多話每一次我就算以前帶客人去啦，帶幾次學生去啦，其實大家都喜歡呢一間酒店，所以咧今次我都希望係再住翻呢一間酒店嘅。第2日朝早咧，大概揾多2至3個地方去俾大家拍攝嘅，跟住去到下晝咧，我哋就會進入沙漠噶啦。咁我希望喺日落嘅時間，大家係可以騎駱駝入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唔好太問水，所以我通常都會預早少少，情願等日落好過我哋去追日落。追日落係好辛苦嘅事嚟嘅，基本上你啲駱駝行幾耐啦，行幾遠啦，所有嘢其實你都係唔知。但係咧，我係有經驗咧，我就會安排得到一個合適嘅時間去俾大家。咁我希望喺日落嘅時間同大家一齊騎駱駝入去沙漠。咁喺騎駱駝入去沙漠，咁你啲行李點算呢？咁呢樣嘢更加唔使擔心。我哋參加旅行團就係有導遊司機，我哋嘅行李咧係全部經4驅車幫我哋係兜外圍嘅路咧，已經可以入晒去我哋嗰個豪華沙漠帳篷噶啦。我哋有2晚嘅時間咧係會住喺個 Desert Camp 裏邊嘅，咁所以咧啲行李係唔使擔心。我哋騎完駱駝去到嗰度咧，其實啲行李已經到晒喺嗰度。因為其實喺我唔記得大概係17年左右啦。其實係所有嘅 Desert Camp 咧已經唔可以喺 Sand Dune 裏邊度興建㗎啦，所以咧摩洛哥政府啊已經喺沙漠正中心嘅位置咧已經係剷晒所有嘅 camp 㗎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基本上可以講全部嘅 camp 咧都係按住沙漠嘅邊緣嚟興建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會盡力去挑選唔好太邊皮嘅 camp 嘅嚇，因為太邊皮嘅話咧，其實我感覺唔係太良好，所以咧呢一樣嘢又係交俾我啦，我去幫大家挑選。所以咧，我哋入去沙漠嘅途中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大家只係需要抽你部相機出嚟就得啦，大嘅行李留翻喺架車嗰度，自然你去到個 camp 咧，你就會見翻你啲行李㗎。咁我哋喺個過程裏面咧，模特兒係會換咗衫，我哋會喺沙漠日落嘅時候咧影相嘅。我哋夜晚咧就會係住喺個 Desert Camp 裏邊嘅。咁喺呢個 camp 西裏邊咧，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參加嘅，都可以講必須要參加嘅，就係佢夜晚嘅一個 campfire， 有一個營火會啊，打非洲鼓啦、跳舞嘅一個表演啦。咁啊，所有嘅住客都係可以出嚟參加嘅，可以跳下舞。其實我幾中意呢一 part 嘅。夜晚咧，其實喺沙漠咧唔會悶嘅，基本上一抬頭咧，成天都係星。你其實可以瞓喺啲沙上面咧，抬頭慢慢睇都可以睇好耐。甚至你中意影相嘅話咧，你影沙漠星空都好正。咁夜晚當然啦，我哋其實都有節目㗎。喺呢一個 campfire 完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係會影一個夜晚星空嘅人像嘅。
咁我哋就需要落到腳架噶啦，去到夜晚影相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同學真係除非你冇興趣啦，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帶翻一支腳架。所以咧，去到沙漠咧，基本上係唔會有你覺得好悶嘅時間嘅，因為太多嘢你可以自己去探索。咁第一日就完成咗啦。第二朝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咧，如果大家仲未係攰嘅話咧，因為我哋仲影緊沙漠星空啊嘛，所以影完應該都好攰噶啦。咁如果第二朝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起身去睇個日出嘅。咁沙漠嘅日出其實都好靚。咁由於我哋嗰日已經即係玩到好攰啦，好夜啦，咁所以第二朝要大家即刻早起身去上堂咧，可能會有啲攰啊。咁所以咧，影日出呢一個 workshop 咧，我就會調到去再下一日嘅朝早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我就咁好粗略去講俾大家聽嘅啫。如果我到時睇到個天氣，咦？第二朝嘅天氣好過後一日喎，咁我可能就真係要大家辛苦啲，都早起身啦。咁呢個就係一樣一個責任交翻俾我自己幫大家咧，到時再判斷。至於嗰個編排嘅時間咧，我真係會調嘅，因為我哋係唔係鴨仔團啊，影到就算咁樣咯。即係我希望係影到最好最理想嘅時間去俾到大家嘅。咁所以第二日去到沙漠，我哋朝早我哋會影相啦。咁啊，亦都係中午時間咧，其實係曬得好緊要。咁嗰個時間我哋唔適合影人像相嘅，大家都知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中間嘅時間咧，就開始會有一啲沙漠嘅活動俾大家參加噶啦。我哋會可以坐沙漠四驅車啦，一啲沙漠嘅四驅嘅電單車啦，沙漠嘅滑沙啦，咁去探訪撒哈拉沙漠嘅帕帕爾人嘅村落啦。呢啲都係我到時再安排俾大家參加嘅。咁所以咧，第二日我哋即係去到沙漠嘅第二日，我哋中間會有呢一段時間可以俾大家少自由活動嘅時間，跟住我哋就再約翻下晝，我哋又開始人像攝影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特登安排有2晚住喺撒哈拉沙漠個 campsite 咧，就係呢一個原因。因為通常啊，好多時就係即係叫做我哋自己都唔係經常去啊。雖然我成日去，都唔係話成日去嘅地方嚟嘅。咁你難得去到撒哈拉沙漠住一晚就走啊。通常旅行團都係咁樣啦，點會俾咁多你？冇錯，我都係希望大家有更多嘅時間逗留到喺嗰度影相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特登安排到有2晚嘅campsite 俾大家嘅。因為咧，好多時都係我覺得有好多嘢係要去到即係嗰一刻，我覺得係要按照大家嘅需要啊而去作出調整。例如可能有啲時間覺得係可以不如坐喺度傾下 Photoshop 啦，傾下一啲攝影嘅想法啊、思維啊，到底我自己點樣諗啊？大家都可以坐喺度，唔使一日到黑都係影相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其實已經有好多影相嘅時間嘅，咁所以去到嗰度其實有好多嘢咧，大家可以 relax， 希望大家可以享受呢個行程旅程，係享受呢個嘅體驗。咁喺最後一日嘅朝早咧，我哋就會影呢一個沙漠嘅日出人像啦。咁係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轉另一間嘅沙漠嘅 resort， 再住多一晚嘅。咁喺個 resort 咧，其實好大間嘅。咁入邊咧，亦都有泳池啦，亦都係有好多適合影相嘅位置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可以步行出去就可以行到去沙漠噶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嗰個地方都真係好正。大家中意自由活動嘅時候咧，可以自己又行出去影下星空啊，影下沙丘啊，影下駱駝啊。我哋每一日都有拍攝嘅活動時間嘅，亦都有部分嘅自由活動時間嘅。咁所以第4日咧，我哋都會留喺個 resort 裏邊噶啦。咁最後一日咧，朝早我哋喺酒店食咗早餐之後咧，就大概10點鐘前啦，10點鐘我哋就要起程翻去馬拉喀什噶啦。咁呢一個路程咧，的確係長啲嘅，因為我哋係一程過就要翻去馬拉喀什市中心。咁啊，去到市中心咧，大家就可以按照大家住嘅酒店啦，咁講俾司機聽，佢哋停翻喺附近嘅地方俾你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呢個工作坊咧，5日4夜就係咁樣。咁當然啦，酒店嘅先後次序咧，我有機會去同大家對調嘅。
例如喺沙漠嗰3晚啦，我哋先住 resort 啦，還是係先住 desert camp 咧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到時先再幫大家去決定安排嘅。咁所以呢個又唔需要擔心嘅。咁至於喺裡面嗰幾日嘅節目咧，係自費嘅，例如玩沙漠4驅車啊、滑沙啊之類嘅嘢咧，咁呢啲都係自費嘅節目嚟嘅，可以參加可以唔參加嘅。鍾意留喺沙漠嗰度自己周圍行下影下相都得嘅。咁有興趣玩咧，就可以大家約埋一齊。就我哋基本上咧，我哋係唔會 group 其他人嘅，咁所以唔需要擔心無端端有 group 咗一啲陌生嘅人啊嗰啲，我哋全程都唔會 group 任何嘅人喺我哋嘅活動裏邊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玩都好啦，其實嗰個收費都幾百蚊嘅啫，因為摩洛哥嘅消費其實係唔係太昂貴嘅，即係相比冰島咧，實在係超平。咁所以我覺得摩洛哥係好值得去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因為個消費唔高啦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可以盡情去玩。最後嗰日由撒哈拉沙漠翻去市區咧，路程係長嘅。咁啊，司機當然中間都會有午飯時間俾大家啦，亦都係會有中途站俾大家停一停休息啦。咁啊，大概個路程大概係10個小時左右，我哋就翻去馬拉喀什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嘅參加者記得千祈唔好揀嗰一晚嘅飛機離開咯。即係實在太辛苦啦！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起碼翻去馬拉喀什，你自己住翻一晚先啦。咁啊，除非你真係好趕啦，就算好趕，你都應該要揀凌晨飛機㗎啦，因為你夜晚分鐘喺夜晚可能真係要9點後啊，你先翻去市中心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盡量唔好趕得咁緊要嘅話咧，你都唔好即係14號離開嚇，你最好咧即係10至14啊嘛，我哋14號就翻去馬拉喀什，你最快你都15號飛機走咯。OK， 咁同埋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就算你未必係周圍去都好啦，其實馬拉喀什市中心咧，你自己即係坐下的士周圍去咧，其實都好簡單，亦都係安全嘅。咁所以咧你留翻1-2日時間喺嗰度咯。我覺得係真係值得睇嘅，周圍去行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體驗嚟嘅。你可以計劃喺我嘅工作坊之後或者之前，我係建議係之後多啲嘅嚇，因為之後嘅話咧嗰個天氣啊會再涼啲。當然啦，我諗大家應該唔會中意熱啩，咁所以咧我都選擇喺11月頭啦嚇，咁所以嗰個你哋安排嗰個時間喺15號，即係月中打後咧，天氣應該再涼少少咯嚇，咁啊亦都係喺個工作坊之後，你可以放鬆，又唔需要擔心工作坊啊之類嘅嘢，你可以慢慢玩。咁我自己咧就一定喺工作坊之前幾日就會去到㗎啦。我自己亦都會再去馬拉喀什當地參觀下、行下啲市集啊咁樣。基本上咧，我雖然去咗咁多次啊，我自己其實每一次我都會重複再去。首先可能我會帶模特兒去睇睇啦。如果大家有同學即係都會提早去嘅，我哋可以約埋一齊食飯、行下街都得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出發之前，我自己就一定會先去到馬拉喀什㗎啦。即係你可以早1-2日、2-3日時間去到嗰度，可以參觀下嗰度嘅一啲博物館啊、廟啊，行下一啲市集啊之類嘅嘢，睇下一啲街頭表演啊之類嘅嘢都得。跟住我哋先開始我哋嘅工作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喺成個行程裏邊啊，喺個工作坊嗰部分咧，基本上費用已經係全部包晒喺裏邊㗎啦。基本上5日4夜，早餐晚餐、交通所有嘢都包晒，係午餐唔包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午餐係自費嘅，大概100蚊、百零蚊咁樣咯。因為我哋食嘅肯定都唔會係有揾到一啲咩特別超級高級嘅餐廳㗎啦，我哋中間揀嗰啲，咁所以咧其實佢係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嘢嚟嘅，咁大概費用都係百零蚊啦。咁至於水咧，旅行社基本上係會提供水嘅，咁如果大家真係平時都即係需要飲好多水嘅話咧，去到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士多係可以買到嘅。咁啊，中間就唔好諗有冇啲咩便利店啊嗰啲嘢啦，嗰度基本上冇呢啲嘢㗎。嗰度全部都係一啲小店啊、士多啊咁樣嘅嘢咯。
咁啊，基本上工作坊嘅過程咧就係咁嘅形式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一啲少少嘅一啲細節同埋要注意嘅地方咧。馬拉喀什咧有一個好出名嘅露天市場，喺個市場度咧可以望到成條 Atlas Mountain。咁啊，亦都有好多表演嘅，入邊有好多嘅攤檔，賣食物啦，賣一啲工藝品啦，賣頸巾啦、絲巾啦，呢啲嘢基本上全部都可以喺嗰度買得到噶啦。由馬拉喀什嘅機場坐車去到呢個廣場咧，大概只不過係需要17分鐘嘅啫。所以其實咧，由個機場去市中心其實係好近，基本上唔需要行一條咩叫高速公路啊嗰啲咁樣先去到機場，基本上唔使嘅。個機場就喺個城市裏邊嘅啫。咁所以咧去摩洛哥咧基本上係好簡單嘅。咁我簡單同大家講下需要注意嘅地方。摩洛哥嘅貨幣咧就係dirham咧大概係1蚊dirham等於8毫9毫子港幣。咁即係大概係1對1啦，我唔係好知道而家最 update 嘅匯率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啲攤檔咧大部分都係收現金嘅，即係收翻佢哋自己嘅錢嘅。咁當然啦，你中意俾歐羅咧，佢哋都更加開心嘅嚇。咁但係咧，喺嗰度主要嘅消費係使現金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先準備定一啲嘅歐元。跟住去到馬拉喀什嗰個機場嗰度，就去換一部分嘅當地嘅貨幣dirham。即係喺當地嘅地方咧，通常就要去翻啲新城區啊，一啲新嘅商場啊、鋪頭先會收信用卡。我哋平時遊客去參觀嘅地方，通常都中意去舊城區睇嘅，好少會話中意睇新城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舊城裏邊買嘅嘢食啦，基本上都係用現金。咁當然啦，你去啲餐廳食嘢咧，靚少少嘅餐廳咧都收信用卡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準備歐元嘅話咧，亦都係盡量去準備一啲散紙嘅歐元啦，即係一啲面額細啲嘅歐元啦。因為有啲朋友可能就係唔中意即係唱咁多當地嘅錢啊嘛。咁如果你覺得即係貴少少，你想俾歐元嘅話，你就自己準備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俾歐元佢可能冇歐元找翻俾你，咁可能就會麻煩啦。咁有一樣嘢係需要大家注意嘅，就係咧喺摩洛哥其實係有一個小費嘅文化嘅。如果係街頭無端端有人幫你咧，帶你路啊、答你問題啊，其實最後佢都會問你攞小費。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其實冇乜嘢嘅，因為當地人的確收入唔高。你去到一啲我哋所去嘅旅遊區嘅地方嘅時候咧，的確所有嘢都係prefer 係有小費嘅，佢哋每一次幫你做任何嘢都係希望有小費嘅。又或者佢俾你影相啦，你喺一個市集一個廣場裏邊，佢可能玩緊一啲即係動物咁啊，馬騮啊、蛇啊嗰啲嘢啦。基本上你走喺側邊影相咧，佢都可能會問你收小費嘅。咁我覺得以免影響大家嘅旅遊心情咧，大家先預咗去俾呢一啲小費先。咁我覺得咧，因為的確嗰個費用咧，佢哋冇話一定要收幾多嘅。咁你俾同唔俾，咁其實只要你俾少少，其實成件事就解決咗噶啦。咁亦都唔會特別影響你嘅旅遊心情咯。咁由於呢個費用其實係多極係有限嘅，咁所以你咪當醒下人哋咯。咁你成個過程你都會好開心。如果唔係咧，喺呢一度你又覺得俾人呃咗，喺嗰度又俾人呃咗咧，其實你個心情就唔好。咁呢一樣嘢咧，主要其實喺馬拉喀什嗰個露天廣場裏邊係最多嘅啫。喺舊城區啊，喺嗰度比較多嘅啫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離開咗嗰個範圍，基本上都唔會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喺嗰個廣場睇一啲表演嘅時候咧，就唔好立亂舉機去影佢哋啦。因為你就咁影，你就預咗可能俾10蚊、俾20蚊嘅小費佢哋咯。OK，咁所以我覺得只不過10蚊、20蚊，咁你咪解決咗成件事，你可以開心又影到相，唔需要耿耿於懷啦。呢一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嘅。因為人哋始終係一種生活嘅模式，亦都係已經係佢哋嘅城市一個默認咗嘅一個習慣嚟嘅。咁啊，亦都唔需要擔心佢哋即係唔係大奸大惡咁樣，佢哋只不過係想攞小費啫嚇。因為喺舊城區，如果你住喺一啲 Riad 就係一啲叫做特色嘅好似民宿咁樣嘅地方啦，某程度上全部係一個舊城區嚟。
舊城區咧就好似一個迷宮咁樣，真係一個迷宮咁樣嘅。我諗你如果真係航拍喺上高望翻落嚟嘅時候咧，佢真係一個迷宮咁樣。所以咧你自己行入去咧，可以講係你90% 係會蕩失路嘅。咁所以咧入邊有啲小朋友啊，亦都係有啲年輕人咧，會主動會話帶你行翻出去嘅，行翻出去或者帶你行入去嘅。咁可以肯定，基本上佢帶完你，佢係一定會問你攞小費嘅。咁個小費其實都係10蚊、8蚊又好，20蚊又好啦。咁當然啦，可能你俾10蚊佢又話少啦嚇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基本上你俾幾多都係冇問題㗎。你唔好過分到即係俾1-2蚊咁核突咯。即係我覺得基本你要預咗人哋幫你嘅時候，你會俾小費咯。呢一個係佢哋嘅一個習慣嚟嘅。好啦，至於咧喺當地去買上網嘅卡啦，我唔知道香港有冇呢一啲嘅即係數據卡買得到咧。深水埗我未試過，因為我每一次去過因為我每一次去摩洛哥咧，我都係去到當地買當地嘅網絡卡，我覺得係比較信得過嚇，因為我都唔知會唔會有啲地方收到收唔到咁樣。我相信去翻當地買就多數都收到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喺嗰度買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價錢啦，真係唔記得咗價錢啦，係唔會太貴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去到嗰度冇數據嚇，所以大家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去到嗰度冇數據嘅，因為其實而家近10年內啦，其實近7年8年咧，摩洛哥嘅旅遊發展都已經係非常之快速。所以咧，我以前去可能真係揾卡咧買唔到喎，要靠導人帶我去一啲小店嗰啲買嘅。但係其實而家唔使，而家其實好多地方都已經買到啦，甚至基本上咧落機，其實攞行李嗰度已經有得買數據卡㗎啦，已經係好方便嘅而家。摩洛哥嘅天氣咧，11月至到3月份咧係佢哋嘅冬季嚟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我未試過唔喺呢幾個月份裏邊去摩洛哥咯，即係我去親都係冬季，因為其實佢夏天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去到40幾度，但係佢嘅冬天咧一般嚟講係得10幾度去到幾度，即係你去到沙漠咧係得幾度嘅啫，咁你去到市中心咧可能係得10零度。咁所以都凍嘅，真係唔好覺得即係沙漠係成日都好熱啦。嗰度其實好多時，我哋如果揀冬天時間去咧係好凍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情願凍你情願好熱啦。其實佢涼咧係好舒服嘅。咁所以啦，我選擇喺初冬嘅時候同大家去咧係我嘅經驗嚟嘅。咁由於喺沙漠咧，佢本身係涼噶嘛。咁亦都係太陽照正嘅時候咧，佢先會感覺到有啲熱啊！即係個太陽真係成粒喺度照住你個皮膚嘅時候咧，你先感覺到有啲熱。因為佢熱嘅時候，你可能真係可以着 T-shirt 嘅啫。咁但係咧個太陽一照唔到你，又或者你匿咗喺個沙丘嘅後邊陰影嘅地方，哇！啲沙係凍嘅，其實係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好重要嘅就係着嘅外套啦。你唔需要着一啲好厚嘅毛衣，但係你一定要一層一層嘅頸巾啊、外套啊，你係必須要咯嚇，因為凍起嚟都真係幾凍嘅。咁喺嗰度咧，基本上唔會有暖氣嘅，除咗酒店嗰個冷氣機咧係除咗可以出冷氣，亦都可以選擇佢係調校暖氣嘅。我自己咧都試過好幾次去到沙漠嗰度咧，嗰個溫度啊，即係夜晚咧。凍過去冰島，真係凍得好緊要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去摩洛哥嘅時候咧，即係 private tour 嚟嘅，即係跟客人嘅。咁當然就冇咁豪華嘅，我哋住嗰啲帳篷係一啲真係好渣嘅。個洗手間仲要喺外邊嘅添，即係唔喺房裏邊嘅。夜晚要出去嗰個洗手間嘅時候咧，哇，凍到飛起啊！咁當然我哋而家咧就唔會啊，我哋而家住嘅帳篷都係一啲豪華帳篷嚟嘅。咁喺個 camp 裏邊咧已經有洗手間，甚至有水沖涼，甚至有電充電嘅。好啦，咁再講服飾方面啦。服飾方面其實咧就係頭先講啦，唔好着一啲好厚嘅即係冷衫啊之類嘅嘢啦。嚇，你係着一啲方便除嘅一層層 layer 嘅形式。當你熱啊，你可以除，就千祈唔好笠落去着啲好厚嘅衫啦。同埋
牛仔褲不適宜咯，即係牛仔褲其實凍冰冰嘅，所以亦都唔襯嗰個環境啦，即係布料啊、顏色啊都唔襯呢個摩洛哥啦，咁所以咧唔建議大家着牛仔褲去啦。其實摩洛哥好多 V1 啊酒店咧都會有泳池㗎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去 book 一間好靚嘅 V1 去住，打下卡影相咧，其實都有好多人係喺嗰度着泳衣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自己都可以準備啊。咁大家都有聽過沙漠風暴呢一樣嘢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去到沙漠咧係真係有機會遇上沙漠風暴㗎，最少 Muse 自己啊都遇過4-5次啊。咁啊，當你遇到嘅時候，其實又唔使太擔心嘅，只不過好大風咯。咁同埋咧，沙塵滾滾咁樣咯，啲沙打落塊面度真係會痛嘅。咁所以咧，沙漠嘅頭巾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嗰條巾咧就唔係話次次係一個沙漠嘅造型咁樣貪靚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好多時都好有用㗎。嗰條絲巾咧，除咗頸攞嚟保暖之外啦，我哋去到沙漠真係遇正吹下風啦，唔好講下一去到沙漠風暴嘅 level 啦，吹下風大風啲咧，基本上你都係必須要用嗰條巾去摟住你個鼻。咁所以咧喺沙漠通常就會有個咁嘅造型啦。咁啊，大家要買呢一啲絲巾咧，可以喺馬拉喀什嗰個露天市場度買就有㗎啦。即係基本上嗰啲頸巾，我哋唔會話要用到去嗰啲北極啊，去到冰島用嗰啲頸巾咯。我哋基本上係用一啲絲巾嘅。咁啊，但係亦都係非常之夠暖嘅。咁沙漠嘅豪華帳篷咧係有電嘅，係會有電掣俾大家嘅。但係咧佢係有限嘅啫，亦都唔係長時間24小時着俾你嘅。因為好多時咧，佢哋嗰個電咧，其實係靠佢哋 campsite 外邊嘅一個太陽能嘅啫。如果個個都要充啲好，即係叫做嗰個電力好大嘅電器嘅時候咧，可能就會跳電啦。即係我唔可以講個個帳篷咧一定係咁，但係咧的確有唔少嘅帳篷咧，有得俾你充你嘅電器嘅，但係通常就喺個大廳嗰度，咁大家咧就攞翻大家嘅電器咧去到嗰個廳嗰度充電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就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啦。去到嗰度咧，一啲大嘅電壓嘅嘢咧，你用唔到嘅。例如你喺沙漠你想開風筒嘅話咧，你真係只能夠去某一個地方插佢嘅電先得嘅，你喺間房度基本上可以用唔到，基本上你喺沙漠嘅帳篷，你應該用唔到風筒嘅，更加用唔到嗰啲發夾啊，即係嗰啲發熱嗰啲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大家有心理準備啦。去到酒店就一定冇問題嘅，係沙漠帳篷嗰一部分嘅啫。好啦，去到食嗰方面啦，酒店咧基本上咧每一餐佢提供嘅咧，全部都係自助餐嘅形式。即係話擺晒喺度等你自己攞啦。早餐又係咁，晚餐都係咁。晚餐咧如果沙漠帳篷嘅話就未必係自助餐嘅，佢會派餐俾大家嘅。好啦，我哋係去到沙漠嘅邊緣，跟住再轉駱駝坐入去 campsite 咧，我哋坐駱駝費用都係包咗噶啦。去到唔會話突然間無端端又話呢一 part 要加錢嘅，唔需要嘅，已經包咗噶啦。如果我哋真係叫做影相影模特兒嘅時候，突然間要加駱駝喎咁樣啊，基本上如果真係需要嘅話呢個費用都係我出嘅啫，大家唔需要喺嗰度入邊無端端要出額外嘅錢嘅。咁至於咧，大家喺坐駱駝入去 campsite 嘅過程裏邊，大家咪即係叫大家攞住相機啊咁樣嘅。咁可能大家都會有一啲嘅隨身嘅行李想攞住喺身嘅，但係記得，千祈唔好攞硬篋。係啊，駱駝基本上擺唔到硬篋嘅，咁所以咧一個輕便嘅袋背囊，掛喺個駱駝上邊咧都係 work 嘅，可以嘅。咁啊大篋嘅話咧，留翻擺喺架車嗰度，等佢用4驅車送入去呢個 campsite 就可以噶啦。咁摩洛哥咧出名有一樣嘢唔試唔得嘅，就係薄荷茶啦。呢一個咧，我知道未必係個個同學都中意嘅，但係雖然我自己都冇一個話好中意飲茶嘅習慣，但係咧我自己去到摩洛哥咧，我差唔多每一次都會叫嚟飲嘅，好值得飲下嘅。咁另外咧喺當地食嘅嘢咧，我都唔知道有啲咩叫好特色，因為我自己都冇乜中意周圍揾啲特色嘢食。咁但係咧喺我哋嘅過程裏邊咧，基本上大家都離唔開食一樣嘢叫 tagine 噶啦。
Tushin 咧其實係一個塔嚟嘅，呢個塔入邊咧就好似唔知叫蒸啊定炆啦，即係有啲肉喺裏邊咁樣咯，跟住有一啲蔬菜咁樣喺裏邊啦，有啲瓜啊咁樣啦，咁嗰個塔咧就叫做 Tushin， 咁啊 Tushin 雞啊 Tushin 牛啊之類嘅嘢啦，咁我諗喺呢幾日裏邊大家最少一定食到一餐㗎啦，咁所以呢個唔使特別介紹㗎啦。咁另外要提醒大家一下嘅咧，就係大家都係攝影愛好者啦，咁所以去到當地嘅時候咧，我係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尊重當地嘅一啲文化習慣嘅。咁啊，去到嗰啲廟宇嘅地方咧，記得切記係唔可以着得太過性感啦，女性。亦都係當地人咧，唔係好中意陌生人去無端端影佢哋嘅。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街拍啦，去影佢哋啊，習慣啊咁樣咧，其實係當地人係唔中意嘅。好多時真係有機會啲婦孺啊嗰啲咧係會咁遮住，唔想你影佢，咁感覺你好騷擾佢咯。咁所以咧如果真係中意影街拍嘅朋友，未必係用偷影嗰個模式咯，係啊，你可以問一問啦。即係我唔係好熟啊，咁啊大家自己尊重返人哋嘅文化習慣啦。好多嘅清真寺咧，基本上你 walk in 去到門口都可以買飛嘅。咁但係有冇一啲話需要再上網預訂啊？咁嗰啲我就唔係好清楚。以我所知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去到門口 walk in 嘅。咁頭先講啦，去到個市集裏邊咧，基本上除咗一啲街頭表演之外啦，亦都係會有一啲坐馬車嘅活動可以俾大家自己參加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坐馬車亦都係講好晒價，喺邊度上車，喺邊度落車，講好咗。咁先好幫襯。咁喺當地人咧，基本上旅遊區大部分都係用返英文會同遊客溝通得到嘅。摩洛哥本身當然啦，佢哋會講阿拉伯文啦，亦都係會講帕帕爾話啦，會講法文啦。識得講英文嘅咧，其實係旅遊區咯。咁所以咧，你去得旅遊區，基本上你又唔需要太擔心啊。佢哋大部分啲英文都幾好嘅。真係啲平民啲嘅地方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未必係英語咁流通啦。咁另外咧，摩洛哥嘅特色咧就係 Riad， 佢哋嘅 Riad 咧就即係花園嘅意思啦。有啲傳統特色嘅建築啦，有啲 pattern 啦。通常咧而家有好多啲古舊嘅 Riad 咧已經改建成民宿或者酒店。咁所以咧你打 RIAD 咧，基本上咧，你就會睇得到有好多特色嘅佢哋嘅民宿，你可以又或者酒店，你可以預訂嘅。咁我強烈建議點都要住返一兩晚喺嗰啲 Riad 嗰度，你先覺得自己係去過摩洛哥咯。咁另外一樣嘢都重要嘅，提醒下大家嘅，就係咧，我哋由馬拉喀薩開車，我哋其實係必須要跨過 Atlas Mountain 㗎嘛，阿德拉斯山脈啊。我哋跨過呢個山脈咧，就唔係純粹一座山嘅，佢係群山嚟嘅。所以其實咧個山咧係兜兜轉轉，兜兜轉轉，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咁樣嘅，有機會會暈車浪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嘅平安藥物咧就要自備定啦。咁啊，至於用閃光燈方面咧，基本上所有嘅拍攝咧，可以講都會用上閃光燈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工作坊可以話係一個閃光燈嘅燈光人像攝影工作坊。應該話我所有工作坊都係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大家唔需要帶閃光燈嘅。你中意自備你就自備啦。但係基本上係喺我工作坊上課嘅時候咧，係唔需要大家自備嘅。燈就我準備俾大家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 trigger 咧，大家可以自備嗰個 Profoto 嘅 trigger。咁啊，至於用乜嘢嘅焦距咧，上課影人像咧，廣角同埋中焦距必須嘅。長鏡咧，可能有一兩個 shot 會用得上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可以講樣樣都會用。不過咧，廣角一定係佔最多嘅，即係16-35啦、24-70啦。基本上你有呢兩個焦距嘅話咧，基本上係冇問題㗎啦，只不過咧，我會帶大家去影一個沙丘嘅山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要用上一個長鏡，我哋先可以拍出嗰一種嘅沙嘅山嗰個震撼。咁我哋真係要用到長鏡嘅，咁所以咧70-200喺嗰個時候咧就會用得上啦。如果你想喺個過程裏邊自己都影一啲風景相嘅話咧，70-200你都走唔甩嘅，因為嗰度有好多大景。大景咧就真係要好遠望過去先震撼到你嘅，由16去到200都啱用嘅。
咁另外一樣非常之重要嘅，亦都提醒大家嘅，就係去摩洛哥千祈唔可以帶航拍機，千祈唔可以任何嘅航拍機，最輕最細乜嘢都好啦。咁即係唔好問到底嗰啲好似玩具嗰啲都得定唔得啦。嗱，即係總之講就講咗噶啦，後果就自負啦。千祈唔好帶航拍機。OK，no drone。咁喺我哋上課嘅過程裏邊啊，雖然我哋有旅遊車啦，亦都係你哋嘅大行李會運晒去酒店 campsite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影相嘅總會有個過程需要步行噶嘛，係咪？例如去古城啊，我哋行去一啲即係村莊啊呢啲，咁我哋都會行過去。千祈唔好帶器材篋，一定用背囊。係啊，斜孭嘅話，你唔怕單膊孭得攰嘅都唔緊要嘅。但係我強烈建議大家要用一個背囊就係最好啦。沙漠嘅地方你唔會拉到篋嘅，你亦都係咁抽住隻篋咧，真係得個拎字嘅啫。千祈唔好攞旅行篋。OK。咁喺沙漠咧，基本上好多嘅時間啊，都會有一個好強嘅太陽，咁所以咧太陽眼鏡都真係必備啊。咁但係我強烈建議大家唔好有嗰啲 PL 嘅即係嘅鏡片嘅太陽眼鏡啦，即係呢啲分分鐘你攞嚟直接影相，即係戴住太陽眼鏡攞嚟直接影相咧，佢分分鐘你畫面睇唔到，即係你個 screen 你分分鐘已經係睇唔到，即係可能即係有個 PL 你會點解黑咗嘅咧？係普通太陽眼鏡就得㗎啦，普通太陽眼鏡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以上嘅內容咧就係喺我嚟緊呢一次嘅工作坊大概嘅內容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報名嘅話咧，先參考下我呢一個網站裏邊嘅詳情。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歡迎 WhatsApp 聯絡我嘅。期待今年11月同大家一齊再去摩洛哥探索。